啲好好。呢個就最好賣嘅，呢隻就好吸水嘅，清潔啊嗰啲嘢好好嘅，係啦。第一次擺天光墟賣毛巾嘅 Michelle，生意睇嚟麻麻地，啱啱賣咗10幾蚊毛巾，就有人嚟收錢。靚女，你想唔想有人睇水？哦，睇鬼？哦咁 OK 嘅應該都。就我哋少人5蚊啦。哦，應該 OK 嘅啦。我今日我就可以唔收你錢，哦，聽日就你應該俾嘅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，唔該晒唔該晒，好啊。其實天光墟呢度一星期都走幾次鬼，不過 Michelle 呢刻最緊張嘅唔係俾人拉，而係要賣多幾條毛巾。10蚊3條啊，隨便睇下換下新毛巾啊。你試下啦，睇我樣都唔呃你啊！你摸落手你自己識貨都知呢靚嘢啊！呢啲我都係翻貨幾條就隨便睇下。係啊，最好質地㗎啦呢隻。梗係啦，哇！你識貨，你摸上手，係咪知係靚嘢？9蚊啊，一條唔可以平啊！呢個9蚊條，計平啲你。如果你買幾條就係啊，諗下，翻嚟同我買。點啊？得唔得啊？我覺得仲難做過琴日佢哋價錢嗰個仲捉得緊。去嗰邊咯，呢度都麻麻地。天光墟通常都係10點前就要收檔，要繼續做生意，森哥就建議 Michelle 去相對富裕嘅天水圍南擺街碰下運氣。都幾熱鬧，其實我真係好想可以，如果你話禮拜6日啊，可以整嗰啲即係禮拜日嗰啲一個市集區啊啲咁樣，我覺得真係有得做咯。唉，好做到好似天水圍上河圖啊，都有啲熱鬧氣氛。係啊。我哋排喺呢度賣一陣，賣唔好太耐，3、4個字都。好大條嘅呢啲，最軟熟啦，有差人啊。差人唔拉㗎嘛，佢係食環署啲人拉。嗱都要走㗎啦，佢差人一陣佢得閒打電話通知佢。哎呀，你啲錢等咁樣。係啊，我就係頭先跌咗啊！哎呀，我就話點解會唔見咗張500嘅，係咁去狂揾啊！都幾彷徨啊，我感覺，好似遊牧民族咁嘅感覺咯，我覺得。係，好多謝晒啊，多謝晒。但係我要去食飯，我當嘢擺邊咧？由朝早8點做到下晝3點，冇食過嘢，冇飲過水，冇去過廁所嘅 Michelle，終於頂唔順要返屋企唞下。咁朝頭早到而家，我諗基本上隻腳已經唔屬於我啦，條腰就已經斷咗啦。架車都幾重啊，要上斜路啊啲咁樣咯。去到中段，基本上我把聲已經係嗌到沙咗啦。被食環署啲人啦，又唔係好識睇咯，都感受到如果我日日都係咁嘅時候，身心都幾攰咯，我覺得。咦？點上咧？呢度咁嘅？哇，唔係吧？成個迴旋處冇一個位可以上天橋嘅？死啦！樓梯嚟喎，點搞啊？等我諗下先，可唔可以做啲泛地發嘅嘢咧？點解會咁嘅？我未知我去邊處，我想食埋個包先。等我諗一諗，我應該去邊度先而家？唔好意思喎，唔可以停喺度喎。哦，好得，好。好，數錢時間。
行入嚟第一日，我都係覺得我4日之後會離開。咁當然嗰個衝勁係會強好多，但係我都會有啲位係救命啊！可能真係我又會擔心聽日會唔會落雨啊？咁我係咪應該今日搏啲呢？真係冇錢開飯，我點搞呢？即係你話頂得住一家，可能係一啲好簡單、好簡單嘅生活，但係唔會係脫到貧嗰隻咯。我自己覺得。其實我哋見到咧，天水圍嘅貧窮問題咧係政府一手規劃出嚟嘅。依家咧，除咗老人家、長者之外咧，係唔可以選擇市區嘅公屋嘅。透過嗰個公屋政策咧，不斷將一啲低收入嘅人咧，全部搬晒去一啲好偏遠嘅地區啦。Michelle 做咗2日小販，好彩冇俾食環署拉過，於是揾咗其他小販聽下佢哋嘅經歷。我呢2日都試過咯，即係個心態就係又要揾食，又仲要好似俾做賊咁嘅感覺。我哋出嚟咁樣去做小販咧，即係唔係話想違反你政府啲規矩，唔係想搞亂政府你嗰啲社會秩序，我哋係想揾生活。邊個願意日日走出嚟俾人咁樣當賊追啊？咁失業翻嚟之後咧，年紀又大啦，又冇人請，我唔想攤大手板咧去問政府攞錢，因為我都想活得有尊嚴一啲咯。開完檔翻嚟咧，個人好驚啊，帶住好多壓力翻屋企，好唔開心㗎，成日都好容易同屋企人咧家嘈屋閉嘅，又唔係揾得多。每日收檔翻屋企咧，我先深呼吸，坐喺梳化嗰度啊，咁自己今日冇事啊，係啊，今日冇事啊。因為你以前其實係教書嘅喎，喺國內嚇，即係點解你會即係去做小販？就係嗰時，金融風暴第一批，我老公就失業嘅，慘過乜嘢咧？帶翻個細路仔出元朗，試過去街市。我個細女就講：媽咪買火龍果啦，10蚊一份啊！我都唔敢買。你而家最高峰係聽聞係咪打3份工咁多？就怕你哋估唔到我用咩時間去。嗱，我又唔影響送仔女翻學，佢就係半夜3點鐘我起床啦，半夜3點鐘去，做到天光7、8點鐘我翻到嚟。使唔使坐車去？踩單車咯。我大女咧，以前咧喺大陸古箏啊，已經彈到6級噶啦，過得嚟啊，學費又貴啦，根本冇辦法再學噶，扼殺到佢。我女今年落去學校，好多同學參加去泰國交流喎，要3000蚊。我話而家就唔好講住啦，即係覺得好似對啲仔女唔住，佢係想呢樣嘢。做小販始終唔係一個長遠維生之計。Michelle 想另謀出路，出市區兼職打工。碧街、油街。差唔多個半鐘咁先出到嚟咯。歡迎光臨。多謝。我真係做3個鐘，係，但係超忙，冇停過嘅。哇！搭咁耐車先出到嚟，跟住而家要入翻去，做咗3個鐘嘅苦工，再加埋我嗰啲車程時間，就賺咗40零蚊。我覺得 part time 係唔係好 work 咯。即係
係呢幾日加埋，其實就好似有困局咁咯。即係好啦，首先我入邊冇工做，係啦，我冇得揀。咁但係我要湊細路，我又要孭經濟負擔 ，full time 可能已經唔會請我。咁 part time 咪淨係做3個鐘，我賺嗰40幾蚊。咁我不如翻去做小販。咁但係小販咧，我又要俾人拉。咁即係好似一個循環嘅死局。明白到一點就係唔係嗰個有瓦遮頭就 OK 嘅。入邊其實仲有好多嘢要兼顧咯，即係譬如我喺內地落咗嚟之後嗰個轉接期，我點樣去融入呢個社區，呢個都係好緊要。另外就係就業咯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幾嚴重嘅問題。以前貧窮可能真係用一個 dollar figure 一個幾多錢去衡量，可能喺我心目中就係攞綜援同埋唔攞綜援。咁但係可能呢幾日我會發覺背後好多嘢係我以前睇唔到嘅。天水這個為真巴閉，蒼天有神，教我哋解決鬥麗。天水個為，每日晴天快樂來給我禮，給你。